耐唔耐咧都有學生咧同我講話啊，Mr. Yip 啊，我嘅手指尾唔夠長啊，所以咧就好多問題啊，緊張啊，咁然後咧我就會俾佢睇我嘅手啊，佢哋即刻咧就會哇，Mr. Yip 你嘅手指尾真係好啦，咁長，長過好多。咁我承認嘅，我嘅尾指係比較長，但係如果我冇即係我唔同佢哋比較嘅話，咁佢哋其實亦都唔知道，同埋尾指短係正常噶嘛，咁唔通我哋尾指可以好似無名指咁長咩？仲有啦，尾指長，我想問下我哋係咪咁樣拉琴先？我哋唔係噶嘛，我哋係會曲翻轉翻過嚟，隻手係咁樣，然後四隻手指想撳嘅時候咧係能夠迅速咁樣直接咁樣掂到撳到個音。咁我想問下啦，本身佢嘅長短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嗱，某一啲音程，譬如10度啊，如果你嘅尾指長少少，好似係一件好嘅事，但係我哋冇得去要求，冇得話哦，我嘅尾指長，我嘅尾指唔夠長，所以咧我就點樣，我就拉唔到啦。咁我哋只能夠係用第二啲方法去等自己容易啲拉到。啲學生咧，如果佢話我尾指唔夠長咧，所以個手就會點樣緊咧？我會見到咧，佢哋嘅手腕咧係咁拱咗去前邊。哇！我尾指唔夠長，你睇下唔夠長啊！然後咧個手踭咧又好緊張，係會曲咗去呢邊。當你尾指你覺得唔夠長，咁係咪更加唔好手腕去拱前咧？唔好再話自己尾指唔夠長。你嘅尾指點樣唔夠長，都一定比11歲嘅 Sarah Chang 去拉Tchaikovsky Violin Concerto 嘅時候長，拉到拉唔到，同你嘅手指尾係咪長過半厘米定1厘米係冇關嘅。